守株待兔。喺好耐之前，宋國嗰度有一個農夫噃。唉，日日咁耕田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唉，如果日日唔使做又有得食，咁你話幾咁好呢？走得快好世界，走得摸冇鼻哥。走得快好世界，走得摸冇鼻哥。哎呀！哎呀，係隻兔仔嚟啊！唉，梗係撞死咗啦，真係可憐咯。我好耐都未食過兔仔肉啦。啊，係啦，如果我日日守住棵樹，等啲兔仔撞埋嚟，咁我以後咪日日都有兔仔肉食咯，就使咩耕田咁辛苦得㗎？諗起都開心啊！第二日一早，個農夫就好神心咁企喺棵樹隔籬等兔仔啦。喂，做咩傻咗咁企喺棵樹度啊？仲快啲去開工！你先至傻啊！我以後都唔使耕田咁辛苦咯。啊，乜仲未有兔仔嚟嘅呢？喂，農夫今日等唔到兔仔，但係佢並冇死心喎，而且仲一日一日咁繼續等落去添。無論好天落雨，佢都企喺度等，但係等嚟等去，連隻兔仔嘅影都見唔到喎。喂，我哋今次豐收啊，你仲企喺度等咩啊？你塊田咁耐冇人耕，已經荒廢啦，真係浪費嘅。咁點算呢？我唔理，死都要等。佢唔肯悔改，而且仲一心一意咁等落去，終於呢，記得關注再走哦。